喂喂，喂，你好啊，你係分享故事嘅係咪啊？係嘅，小妍姐姐啊，嗯，你話俾我知啊，我應該點同我老公相處呢？發生咗啲我老咩問題？公啊，依家係咁，我老公呢喺出邊啊幫人做裝修嘅，雖然佢做得唔係好大嗰啲裝修啫，不過我哋生活都過得去咁咯。嗯，我同佢，我同佢已經結婚啊13年噶啦。我嗯，仲生咗四個細佬哥啊嘛。嗯，之前呢，佢即係話一個月俾到12,000生活費我嘅，還但係可以啦。係啊，之前都可以，但係就係今年初開始啊，我發現嗰隻閪佬呢，佢一招得志喎，成日呢攞住個手機啊，傻鳩鳩笑噶。哦，可仲語無能刷抖音倫次啫。啊！啊，佢啊，仲語無倫次咁噶。我係啊，咁我問佢嘛，我話你笑嘛，攞住個手機傻閪閪咁笑咩啫？我咁問佢咯。嗯，係啊，我問佢咁笑咩啊？之後佢都係笑，佢話呢係同一啲客戶啊傾偈，仲叫我冇理咁多事。哎呀，你知唔知佢有時連行路啊都攞住部手機，不斷咁樣打字，一邊打字就一邊笑添，笑騎騎喎。嗯，仲有一次佢係我哋晚上行路嗰陣呢，我好心提醒佢嘅，我話你冇踩到狗屎添嘛。啊，係啊，點知啊，佢聽都冇聽啊，點知結果真係踩到成腳嗰啲狗屎啊！佢仲鬧我，佢話我啊專登唔提醒佢。唉，我都提醒咗佢咯，佢話我冇提醒佢，搞到佢踩到成腳狗屎，仲要同我冷戰咗幾日，搬埋出去住喎。咁你覺得佢認為係你錯係咪？係冇錯，佢仲鬧我。我趁佢沖涼嗰陣呢，我咪靜雞雞咁攞住佢手機去睇咯。啊，我真係睇到啲嘢噶，小蓮姐姐啊！啊，睇咩？我睇到啊，發現咗嗰隻閪佬啊，佢喺抖音原來識咗隻妹仔。係啊，我就查咗佢嗰啲聊天記錄。嗰隻妹仔呢，喺抖音嗰度，原來係做主播噶。你唔好講邊個主播吓，如果唔係我 cut 你落去噶。咁我唔會講邊個主播，我唔講名，反正就係做嗰啲主播。我老公啊，就唔係嗰隻關我事啊！呢個劍追風啊，我冇識過呢啲咁樣噶。邊個我好少去咁樣去覆人哋噶。點會係我呢？係啊唔係我吧？唔係你嘅小圓姐姐，唔啊，咁係你。你講啊。嗱，咁我就發現咗我嗰隻閪佬啊，佢喺抖音嗰度識隻妹仔，佢啊喺妹仔嗰度啊，個死妹仔嗰度使咗唔少錢啦。佢自己啊，嗰啲抖音號刷到45級啦，真係噶。後尾我就截咗佢嗰啲微信嘅聊天記錄去質問佢啊嘛。啊，我問佢啊，咩回事啊？有冇出軌之類啊？佢就話冇。咁小妍姐姐啊，你就幫我分析下咯，佢到底有冇出軌啊？佢哋，因為嗰隻死妹仔，佢真係發咗好多嗰啲相啊，就係着住條裙仔，然之後呢，嗰個，唉。我都唔知點講啦，着條裙仔呢，嗰個髀啦嗰度啊，我突出啲毛露啊，即係露一啲冇露一啲嗰啲啊，突出啲明白啦，毛出後邊唔好嚟。講啦。係啊，真係嘅。
佢發嗰啲相啊，唔好俾我老公。講，再跳過一啲。仲有嗰個死女人啊，佢吹頭髮嗰啲視頻都發嚟喎。係啊。吹頭髮咧，嗱咁呢個人咧，嗱我同你講，咁佢明顯咧就乜嘢噶啦？呢個姐姐咧，明顯咧就係想同你老公有曖昧成分。咁佢個曖昧嘅目的係為咗乜嘢咧？佢就係發嗰啲信息俾我，我俾你聽首歌好唔好？俾你聽首歌。你等等下。唔知點啊，費事啦，俾人鬧死我啊！係啊，就係17歲啊，就係17歲啊，就係17歲啊！算啦，唔講啦，俾人鬧我啊！你繼續講啊。就係頭先講啊，佢吹頭髮啲視頻，佢根本唔係吹頭髮嘅。我睇個視頻咧，佢係我知道。咁而家佢點樣啊？佢咪同我老公傾偈咯。佢話：哎呀，好辛苦啊！個女人仲問佢想點，我老公講想插花喎。你話咩意思咧，小圓姐姐？插花。咁我真係唔係好明喎，即係你懷疑佢出軌就係佢講佢想插花。係啊，我老公話俾個女人知話佢好辛苦啊。之後咧，個女人就問佢邊度辛苦啊嘛，問佢想點，我老公就答咗一句話想插花啦。你話咩意思啊？咁我真係唔知喎，大佬。咁我真係第一次聽嘅啫喎。你係就係因為咁樣而懷疑佢出軌係咪？仲有一次啊，因為我自從生完我第四個細佬哥之後，佢經常揾借口話攰咯。其實我真係同佢一個月都搞唔到一次咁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為咗頭家，我甚至我有買過嗰啲吊帶女士咁。之後有一次我將我4個細佬哥放去我媽嗰度，我專登打滴滴去個工地嗰度揾佢啊嘛。然之後咧，我仲同佢食埋飯。我諗住嗰晚咧，即係話叫佢車我翻屋企，想喺路上就係卡車度咯，俾佢爽下咁咋。係啊，但係點知個喺度佢話，唉，佢都冇吉入去就死火啦。係啊，咁佢仲叫我快啲翻屋企啦，話我發咩癲啊，咁仲話搞到部車啊污糟邋遢啊。我梗係唔甘心咯，我當時咪喺佢個耳仔邊吹氣咁，吹咗成半個鐘，佢都話唔得啦，佢就話翻屋企再搞喎。唉，佢話我咩啊？係好重啊，砸住佢啊！又話再搞嘅話，驚台車啊分分鐘會爆胎喎。你話佢可能都係開玩笑嘅啫，姐姐你好難受係咪？而家個心係啊，我聽佢講嗰啲話，我都心都涼晒，好打擊我。我邊度重啊？我加埋先147斤啫，係嘛？唔算重都未到150。後尾我堅持一下佢，到後尾佢就唔願意搞咯，我咪能夠翻屋企咯，想等佢翻屋企再搞嘅。點知翻到屋企啊，個閪佬佢又話攰。佢話我啊幾十歲啊，係嘛？我都想偶然開心下噶。其實我真係唔肥唔重噶，我有1米6噶，小賢姐姐。唉，你姐姐啊，咁既然係咁樣嘅，咁你係想點樣啊？咁佢而家係。你話佢出唔出軌咧？咁你自己又捉唔到，咁佢有呢啲咁樣嘅狀況。
係啊，我就係見到嗰啲聊天記錄，所以我依家都好煩惱啊！小賢姐姐，你話點算好？我要唔要拆穿佢啊？喺嗰度微信同人咁你冇嘢，傾偈嗰時你冇嘢做嘅，咁你拆穿嘅意義係為乜嘢？但係我越諗我心越難受，我又驚我太衝動會打草驚蛇啊嘛。唔會打草驚蛇，唔會打草驚，唔需要話點樣去打草驚蛇嘅。你而家做好你自己，你有四條化骨龍，你難受啲乜嘢啊？你而家要自我，你要自我改變你自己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阿姐姐仔，你改變你自己，你首先你咁樣，你咪走去做嗰啲咩運動咯。佢覺得你咩問題嘅，你咪花佢啲錢去做修復咯。你生四個，邊個叫你生四個噶？我都圍頭家咁撲心撲命，我生四個，你生四個你要諗啊！我生四個，我想話留住佢，我都係圍頭家。我以為細路仔多。你以為圍得到佢咩？如果你唔強大嘅，你點圍得到佢啫？你生細佬哥你大晒嘛？咁我都陀咗啦，唔通陀咗唔生咩？啊！有冇人連咪連上嚟嘅？因為我唔夠膽講嘢，因為我彈咗一次槍啊。所以我都唔知點算咯，小賢姐姐，你幫下我。我依家點幫你啊？咁你咪乜嘢咯？咁你哋話攤唔攤牌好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話攤唔攤牌好啊？係啊，因為好多人都話嘅，男人啊有咗細路仔之後就會生性，所以我以為生你都戇居嘅。男人有咗細路仔啊，男人咧係一隻追逐嘅動物。我話俾你知，你有情緒價值俾佢咧，佢會一直追逐你。要麼有利，要麼有情。但你情同埋利都冇，只有淡淡嘅親情，同埋咧你肥屍大隻嘅身軀，同埋巢猛猛嘅容貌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就係一隻籮底橙嚟嘅啫，你就係佢哋屋企嘅保姆。咁我點樣留住佢？我要唔要同佢攤牌啊？你靠佢養嘅，你攤咩牌啊？大順問你。我心又好難受啊！我覺得佢咁樣對我，我好傷心。個個都傷心噶啦，個個都傷心噶啦。你首先要做嘅，你1米6、147已經好肥噶啦。我1米57，我132斤，我自己都好似個矮冬瓜咁樣。我同你講，嗱，練下呢個啦，倒數第1米同埋阿開心心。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你1米6。105斤147係147、105噶啦，佢2-3斤嘢，覺得到咩？你就應該咧攤牌。如果你入手頭揸住有錢，你有底氣嘅，你要攤牌。你有冇底氣啊？你話俾我知，你有冇底氣啊？你手頭上揸住有幾多銀兩啊？我手頭冇乜銀紙噶，所有嘅錢都攞去家用噶啦。咁佢唔係佢依家佢每個月仲有冇俾家用你？之前都有俾噶，依家有冇？依家少咗好多，少咗大半咯。依家咁你咪問佢攞咯，你不斷咁問佢攞錢咯。你拆穿佢做咩啫？你拆穿冇用噶，因為你自己冇錢，你又仲有4個化骨龍。你要減先得噶，姐姐，你自己要減先得噶。你睇下我之前我係咪好肥啊？你哋睇下我而家都好肥嘅。你即係點講咧？如果你唔索翻落嚟嘅話咧，你好難攞到啲情緒價值嘅。就算你有千萬身家，人哋都唔喜歡你嘅。講俾你知。人睇到你話1米6、105斤，好即係望落去。真係全部都係豬肉嚟噶啦！嗱，阿鄉下妹話佢1米6、397斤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咧，我走去我走去邊處嘅視頻咧，好似個大番薯咁嘅。我話俾你知，我俾你睇睇啦。你咧應該適當要減啦。你要首先你要從自我出發啊！嗱，我俾你睇睇我幾肥啊嗱。新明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依家幾大啊？我好肥嘅，我嗰個圖片幾肥啊！我話俾你知，真係好鳩肥嘅。但係我用咗幾耐咧？我用咗成10日時間，我減咗6、7斤。
但係我感冒減嘅，我同你哋講，我感冒食唔到嘢減嘅。姐姐，嗯，我想問下你幾大啊？今年我今年啊，我今年38噶啦，就嚟40啦。38歲，你自己諗諗喎，你有冇我咁靚啊？老實講啊， 38歲，冇啊，真係冇啊！你啲皮膚都緊緻好多，我嗰啲已經見到好多皺紋，有好多斑斑點點。其實你喊咩啊？有咩得值得你喊啊？你而家諗辦法用佢啲銀兩就得㗎啦。係啊，用佢啲錢去做下 facial 知冇？你唔用佢都俾人哋用㗎啦。買啲護嗱，膚我話你知啦，你想減得快啲嘅咧，就要打嗰啲減咩脂嗰唔啲，需要啊，你食少啲咯，好似我咁樣嗱，俾你嚟睇睇啊食少少啲都唔好減得咁快。咁嘅經濟環嗱。唔係啊，我前10日好肥嘅。你覺得你呢啲係不切實際嘅啫，你自己走屋企，你要執下自己，去飛依家你嘅4個小朋友，老公又唔俾錢，你自己又冇經濟來源，你做咩 facial 啊？你自己買啲面膜注重下就得啦，美容院你要少錢啊，去洗次面求其洗次面都100幾蚊啊，你又少錢啊？唔係真係㗎，實際少少啊。你去食巴豆啦，可以減肥。發瘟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。我想問咧，你未生之前幾多斤㗎？我未生之前都未到80噶70幾日冇好似竹竿咁。差唔多係啊，78斤未到咁咪係咯， 80。嗱，你要堅持一個信念，今日你對我愛理不理，聽日我要你高攀不起，所以一定要減肥，知唔知？個人一瘦咗落嚟就會慢慢變靚噶啦，皮膚慢慢調養。你冇錢買護膚品就切幾片青瓜嚟敷下面，或者攞蘆薈敷面，知唔知道？你有錢㗎，佢做裝修嘅點會冇錢呢？唔係㗎，算依家好難收錢㗎，依家好難收錢㗎。你一定要自我增值自己。有咩好喊啫？38、9歲，仲諗住嗰啲情塔，唔係滿腦都係湊大個小朋友同埋自己揾錢咩嚇？佢揾唔到啊！佢仲有部車度搞，有乜好搞啫？真係一定要自我增值自己，知唔仲知道？肥落咪肥啦拜拜唉，真係好服你嘅。阿 Miss Jo 嗰嘢好搞笑。我覺得你而家諗嘅唔係呢啲兒女情長啊！你老公都咁去同人哋傾啦，你又係揾個契家佬去傾咪得咯？哦，咁樣唔得㗎，咁樣唔得㗎，會毀咗頭家㗎嚇。哎呀，出軌都有本錢㗎，屌！學你話齋，佢米6 147斤，脱咗成擔豬油咁都唔會話特別肥嘅，米6 147。 147斤，大陸邊度唔肥啊？ 147斤。我162，我120。我無聊講一句得唔得？你講啊我無聊肥講。 147，肥唔肥啊？肥唔肥啊？147分。肥啦，肥啦肥啊！唔係我無聊講一句，我落去。唔肥如果喎，我成隻豬咁。如果我係中意佢嘅，我理得佢肥唔肥，我都係中意佢嘅。你唔使諗啦，我同你講，你係習慣咗嘅啫。但係你第一次見面係豬扒嚟就豬扒嚟噶啦，你俾唔到情緒價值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你同我講啊？肯定係啦。你同我講咩？我同你講，你一開始見呢個女人係一隻豬扒嚟嘅，你中意佢咩？你點解會中意佢呢？咁你同佢傾，即係你同佢係有感情噶嘛？關咩感情豬扒感情係點樣維係出嚟嘅？你要俾到情緒價值呢個男人，呢個男人要追逐你。感情啊，新鮮感嘅啫，久咗邊個唔一樣？唔係啊我即係話肯定啊，唔係我純粹李某欣啊，睇上去都係覺得。唔係，你哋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嗱，你話佢一開始瘦，咁你本身係佢老婆，咁你一開始你理得佢之後變咗點樣？佢一路都係中意緊佢噶嘛？喂，咯，都話佢OK，我仲個鬼咩？邊個同男女之間同邊個一齊久咗？話俾你知，硬靚硬咩都係一樣嘅。即係你哋唔贊同我嘅睇法係嘛？冇新鮮感啊，而且咧會蠢蠢欲動嘅。遇到啲靚女咧，姣公啊，咩叫姣斯燉篤啊？你而家啲狗公肥肥公，我話俾你知，
係咁幾算啦犀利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俊仔呢個世界上係得你咁專情嘅咋，幾多狗公肥肥公啊！你問下直播間嗰啲，哦，得，算啦，我錯。你問下，如果佢係肥肥公嘅打個一啦，有嗰啲賊心嘅打個一。冇人打一嘅，點解？你依家最主要睇你老公女人嚟嘅咋？搲啲錢翻嚟，搲多啲錢，話係咁搲錢，係啊啲細路仔又要養細路仔為主，話細路仔啲細路仔又要補習啊，啲細路仔要買咩，啲細路仔做咩，啲細路仔嗱，你睇下嗱，然之後咧，呢啲女人啊，認為你自己咧個老公姣絲燉篤嘅，成日咧見到啲靚女咧意淫淫嘅，你打個二，啲女人嘅打。明明你四個，剛才佢有冇講佢四個小朋友幾大啊？冇講。你四個小朋友幾大啊？明明38歲，咁你話幾大啊？我話有個最大嗰個都16歲啦。細嗰個咧？嘢啦，細嗰個咧？最細嗰個係6歲咯。你依家去咗幼兒園啦，你仲唔去做嘢做咩啊？係唔好話做唔做嘢啦，你私生不停嘅揾各種理由問你老公攞錢，攞得百得百，嗰啲咁情情鴨鴨啊，嘰嘰格格，跟住就冇諗啦，唉，搲錢啦，仲諗咩？你就算你着條披肩尼出嚟啊，話俾你知啊，都係冇用嘅，都唔感興趣啦對你。你老公兌現咗你啦，所以佢要出去揾啲新鮮感啊！話你知啊。佢有翻頭家，你搏命問佢攞錢，然之後有事嘅時候咧，將個經濟大權壓喺手上就得噶啦。你而家唔好諗啲咩情情塔塔同佢勒引嗰啲咧，勒唔到噶啦，姐姐。佢可能好難攞得到錢嘅，因為佢大嗰個都成10幾歲啦，都出去讀書啦。點難揾到錢咧？6歲咁問佢攞錢，4個先咪可以上。攞得千得1000啦！你話補習班，你話補習班嚟做咩？16歲先仲有多錢啊！差唔多讀高中噶啦。你肥為咗無爺爺喊咧，我覺得情有可原。屌你為咗嘰嘰格格喊咧，我覺得你好閪冇用啦！38歲，冇講到咁直啊，Miss 叔。我係講嘢咁直噶。唉，幾廿歲啦，屌仲有精神去搞嗰啲嘢咩？唔係有啲錢咩？你話仲以為廿九幾歲就話為咗某咩啫？依家30幾40啦，唉，4個小朋友咩精力都花晒去啦，仲有時間話放4個小朋友去你阿媽屋企，就為咗個茶仔車某鎮啊！我屌你真係老食，不過我理解唔到咯。佢想玩後個老公啊，其實玩後係玩後冇用咩？噶。一隻狗要食屎，你拉到佢冇俾佢食屎咩？食屎狗改得嘅咩？食屎啊食着豆啊，話俾阿豆知啊。眼開就眼大，然之後攞多啲錢係真噶。女人有錢先有底氣嘅，出去揾啲嘢做，多少都好啦。咁我都係噶，所以我一直嗱，你睇睇我成日都諗住依靠人哋嘅，個結果都係自己依靠自己。你依家唯有做嘅，只可以你最細個小朋友先6歲，你4個小朋友咁多，講真啦，揾份臨時工做下，等佢然之後咧，然之後管理下你自己嘅身材，做下盤底肌修復，然之後努力啲去搲銀你盤啦底肌修復，係啊，小丸嗰啲不切實際，話俾你知，盤底肌修復以為小錢啊，撐下都要幾大千啊，一個療程。咁唔好收啦，你自己要收係啦，做下嗰啲咩準格爾運動收乜啦。鬼啦！哎呀，收盤骨嗰啲小錢啊，你以為？生4個啦，唔通唔收啊？哎呀，佢冇咁嘅經濟，依家4個小朋友，個老公都唔俾錢佢，何來去揾錢去收盤骨啊？你以為做一次盤骨小錢就3888幾千蚊啫。咁你咪減咗落嚟先咯，最多護膚咯，飲膠原打白胎咯，姐姐。其實講真啦，一個女人其實佢肥都唔緊要，但係真係要易容易貌啊！你隻樣啊要打扮好先得噶。你38歲你又我都好想靠人啊，大信，我真係好想靠人啊，我好攰嘅其實。樣女人獨立自主係好攰嘅。個男人見到你都怕咯，飽咯，唔出去揾食，真係啊！加油啦，姐姐，好唔好？飲膠原蛋白胎啦，我又唔可以送俾你嘅。
係我明白啦，你食我知啦，少，我諗辦法去攞錢啦，我會你盡食少啲啊，快都會瘦啦。冇諗住話拆穿佢，做咩諗呢啲把屁咧？就諗住你而家唯一嘅搲得幾多嘢咧，得幾就係又慳多。錢又剩嘅，你就為除咗問你老公攞錢就攞錢，你就去減或者肥呢樣嘢，時不時自己去買啲面膜敷下面膜。冇成日懷住個男人喺度轉啦。係啊，愛自己好過杏啦。魚啊、愛小圓啊，男人佢哋呢啲面膜啊，嗰啲咩都唔會好貴嘅。你話自己喜歡咧用青瓜都得嘅，用青瓜啊敷面啊。講好在你講到敷面啊！屌你！做下運面食都動得咯。幾玩面食都。你講清楚啊！人哋唔知㗎，屌真係。係啊，敷面敷面啊，唔好食咁多啊。係晚黑個餐食盡量唔好食。明唔明啊？食我明啦，我就會盡快去揾份工做啊，到時我再咩啦，我再揾份工咁樣充實自己。加油啦，快啲揾份臨時工啦。揾份工做下，減下肥，扮下靚。做下運動，加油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㗎。食少啲肥膩嘢。咩生雞蛋燕麥加蜂蜜都可以做面膜啦。唉，你不如買份面膜仲好過幾蚊雞發瘟啊，仲有生雞蛋仲整呢啲嘢，有幾蚊雞嘅平平地水水嘅。唔係好味有咩唔係啊，用？貴就好嘅，適合自己先好嘅。冇錯，反正我覺得就冇錯。泡啲補水就得啦，補水嗰啲啊係。唉，佢依家嘅年紀唔係補水噶啦，抗皺啊，已經去到。一定要抗皺啊！阿 Miss Jo 啊，平時佢都死去敷下啦，個閪佬啊食下嘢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小遠，我同個同年人，我企喺度，唔係我自己撐自己啊，我自己同年齡取㗎，我比人哋後生過5年嘅話俾你知。真唔係吹水㗎，呢樣嘢話俾你知，個個都話我後生㗎，唔係講笑㗎。我係唔上鏡嘅，但我真人喺撐魚見過我㗎啦，杏兒見過你唔㗎。係自己吹水㗎。自己有錢嘅情況下，肯定愛錫自己啦，真係啊！唔連自己都唔愛錫，有咩用啫？係咪先加油啦！快啲去揾份工做啦！嗱，你睇我查咗隻新迪奧幾靚女，你睇睇，你都查，小圓姐姐你都查，唔使查得好靚女啦，靚爆鏡啦。真係新迪奧嚟㗎。你唔搽夠靚啦。唔係，我查到真係靚咗喎。真係查咗係咪好睇好多啊？係啊，真係喎。所以咧一定要買唇膏啊！話佢俾你知。紋唇仲加靚啊，小遠我唔紋紋唇啊㗎，因為紋咗唇咧就搽唔到我啲唇膏啦。我有好多唇膏啊，我起做咩唔碼都有可以搽嘅？你紋唇一樣，你中意換顏色，你一樣可以換到顏色㗎。對我身體唔做咩換到嘅好啊，我唔夠膽啊！屌你老屎啫！我係㗎，反係呢啲嘢會傷害我身體㗎。點知佢有冇有害物質啊？我唔夠膽。算啦，你呼吸都有害物質㗎啦，你冇呼吸啊！如果咁嘅，唔夠膽紋啊！搽唇膏啊，搽迪奧啊，搽 Chanel 啊！嗱，姐姐加油啦！希望你有機會買到一支 Chanel 好唔好？好，我知噶啦，我明啦。好貴咩小圓姐姐加油啊！支 Chanel 再見。唔知啊，咁人哋送俾我我唔喎。講啦，佢準備要翻嚟啦，我先落先啦，係咁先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靚女院，拜拜啦，靚女院。靚女院，再見啊拜拜，靚女院。再見啊！咁多位朋友仔，真係嘅，真係再見啊！嗱，送首歌俾你哋聽啦，唉，有首歌叫做咧，希望你被這個世界愛着，是不是？嚟整首歌俾你聽聽啦嗱。其實我想講嘢，4個女人喺度不斷喺度講嘢啦，我都費事出聲。 3個女人一個墟啊，你要清楚先得噶。係啊。嗱，其實佢講真嗰38歲，講真佢減下個肚腩，做下運動，食少啲肥膩嘢，自然瘦翻啊！到時個老公啊會睬翻佢噶啦。呢個好難講嘅，你首先要對自己好啲，你自己都唔愛你自己，人哋點會愛你呢？係咪？大陸叫140斤，香港叫140幾200幾磅啊，大佬。唔講咁多啦，多謝晒你華哥，放你落去好唔好？拜拜。再見。拜拜。嗱，你可以睇睇我啊，即係其實我之前好肥嘅，我而家真係瘦咗好多，唔係同你講笑。唔係話你肚腩都係瘦咗少少咯。唔係瘦咗少少，係我瘦咗7斤。
咪比上次前嗰排你去咩？唔知去邊度？我去走訪鄉村嘅時候咧，我132斤。唔係啊，你上次係咪去直播嗰個咩嘢咩廠嘅？好肥。嗰次肥啊，真係肥啊！而家真係瘦咗，個肚腩真係瘦咗。真係瘦咗。點解會瘦咧？係因為感冒。唉，算罷啦。好啦，放翻你哋落去啊！嗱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問下你哋會唔會對自己好啲先？你想